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楊永傑，我已經報咗名參加今年立法會九龍中嘅選舉。首先，衷心感謝大家過去一直以嚟對我工作嘅支持。今次嘅選舉咧，競爭十分之激烈，我係好需要大家繼續去支持我嘅。懇請各位支持梅姐嘅朋友咧，記得12月7號全家總動員撐楊永傑競逐連任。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伍燕梅。過去楊永傑積極支持地區活動，熱心服務地區，表現係有目共睹，絕對係值得我哋大家信賴同埋支持。我伍燕梅全力支持楊永傑，我懇請大家喺12月7號踴躍投票，全力支持肯拼搏有實績嘅楊永傑。肯拼搏有實績。